前係作曲人啦，跟住而家做歌手啦。咁、你其實點解會有咁樣嘅轉變嘅咧？主要係想揾俾撈多飯啫，做多飯揾多嚿錢咯，咁簡單。唔係講笑，因為做作曲都做咗幾年，就即係其實都覺得自己要有啲突破嘅，咁所以希望自己可以做多少少啦，亦都我覺得唱翻自己歌，亦都係另一種表達自己音樂嘅方法嘅。你覺得喺你轉型啦，而家做歌手嘅當中咧，有冇乜嘢要適應？即係可能要面對記者啊，面對啲人嘅遊戲啊、挑戰啊，呢啲就真係超大壓力咯。係啊，唔係講真，其實自己講嘢不嬲都唔係咁叻嘅。我係真係由1月開始，或者甚至之前都有少少做主持嘅一啲經驗。咁呢啲都會累積到我，譬如對 camera 又冇咁 shy 啊。咁然後慢慢即係 since 1月我就開始面對好多嘅幕前啊鏡頭去介紹自己嘅歌啦。咁呢啲都係即係叫做經驗咯，要儲翻嚟咯，要做多啲咯。譬如今次我會做埋填詞啦，咁填詞我覺得相對比我係一個大啲嘅挑戰嘅，尤其是我第一次做廣東話自己填埋詞，咁我覺得最難係個歌名，所以我覺得歌名太重要啦，因為要將將隻歌點樣即係人哋個 first impression 或者點樣 relate 到呢隻歌，但係都係靠記嘅歌名啊嘛。家謙最中意自己 MV 邊一幕？會唔會係你有大頭嗰一幕？梗係啦，真係終於俾我恨到啦！即係我唔係刻意話一定要有我好多大頭，上次我都已經即係 give way 咗啦，我已經俾人當做路人甲喺個電梯落嚟。我覺得佢哋擺我大頭有啲意思嘅，即係希望我有翻多少少，一嚟人哋認得我樣啦，二嚟係希望係比較自我咁樣去表達翻自己，譬如最可能赤裸少少嘅一啲面向，咁所以即係表達嗰個情緒，尤其是最後嗰幕望住唱翻最後嗰兩句，我覺得自己係眼神係有故事嘅。各有各的天空知道，只需相信，繼續沉默，努力種花，每個也有一顆種子，給撒種吧。Four Piece，你可唔可以而家望住？哇，唔得啦，即係講笑啫，大家唔好扮咁認真啊！